各位同學，今日係一個好特別嘅日子。喺80年前嘅今日，我哋嘅中國人經歷咗好艱苦嘅奮鬥，打贏咗一場好重要嘅戰爭。所以今日9月3號係抗戰勝利紀念日。咁喺80年前嘅今日呢，有好多壞人入到嚟我哋嘅國家，但係我哋有勇敢嘅中國人同埋我哋嘅軍隊，好好保護咗我哋嘅領土。咁我哋今日點解要做紀念呢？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哋要珍惜和平。我哋而家可以好開心咁樣返學，同小朋友、同老師一齊玩、一齊學習。咁我哋要記住，以前我哋嘅中國人好努力去保護我哋嘅領土，所以我哋而家要愛護和平。第二，我哋要團結友愛。我哋同小朋友一齊要感受到，原來一齊去做一件事，可以將嗰件事做得更加好。所以我哋要愛護我哋嘅好朋友，我哋嘅好同學。第三，點解我哋要紀念呢日啊？因為我哋要記住歷史，千祈唔好俾佢再發生呢啲嘅事情。最後，我哋要好好鍛鍊自己嘅身體，因為少年強，國家強。今日國旗下嘅講話完畢。